幫佢兩下先。啊！強姦式，強姦佢，路過都要，路過都要指。你唔係掛底嘅咩？冇啊，得返啦。哎呀，我冇帶呢個鉗添。個籠喺邊度啊？個籠喺邊度啊？實個杯喎，咁我咪應該攞實個杯嚟啊？唔係啦，我都覺得係攞實會試，攞去先唔要俾嘅，真係要俾㗎。會唔會係淋落去嘅？點解？好開心啊！好耐冇試過呢啲感覺啊！點解佢會淋落去嘅？我唔係機機。哦。睇嚟。單鈎。哦，咁好衰㗎。除咗做呢個電台廣播之外咧，仲要即係分身咧做下呢一個錄影嘅製作嚇。咁啊，事緣係咁嘅，因為咧我哋咧香港電台有一個叫 Mind， 即係手機應用程式啊。咁啊好多片喺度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即係要分身去即係做下主持人咧，去出去做咧就即係拍片。好啦，過嚟。就做你個角色啦嚇。咁好似你所講咧，我對住個鏡頭我都覺得自己相當之唔識。其實搞唔想揀埋搞掂嘅。哇！咁撚矛嘅有。初初入行嘅時候做。喂。其實真係好大挑戰，心裏邊咧已經記住一大篇稿要講個，仲要對住一個對手，哇！啱啱好。好似同佢好有交流咁樣，其實都幾考驗。因為我三手啊。我如果回想翻一個好深嘅。三手搞掂啊！仲做呢個三手。我俾啲導演嘅印象。中大三。陳敏兒好機識搞你喎。哇！俾你知嘅，嗰個講咧。所以又要留意下啦。咁同埋呢件都係件盛事嚟㗎，係嘛？水啊！其實你哋係咪互相噴到咁多事嘅？係啊。嗰個係狗啊！狗啊！喂，冇玩嘢喎，一仔。你俾我見到個圓影，我先搞得到佢㗎。真係太油啦！嗰啲煙花，嗰啲
燒豆啊！哇！黑色嗰個，黑色嗰個，黑色嗰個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先。嚇？唔得，整得多一陣。得回頭啊！你拗起啦，拗起頭。好。拗起頭。哇！屌你老味，有幾大條啊？我豆都係應該食緊㗎啦。斤啫，唔夠2斤。哇！用咩理啊？唔知。啱啱食正個嘴唇。係啊。唔知，可能我嗰啲嘅。係啊。佢咯。
幾靚仔。我周兩下先兩隻啊！睇到個鉗話晒有份搞佢。貪心啊！哇，正啊！